唔知你有冇諗過呢一世人都唔結婚生仔係一種點樣嘅體驗呢？我哋今日要探訪嘅就係一位93歲依然冇結過婚、無兒無女、獨居嘅婆婆。嗱，我哋今日探訪嘅呢位呢係姓歐陽嘅婆婆，喺均安嘅呢個天年村呢度嘅。啊，應該就係呢間屋啦。婆婆，早晨，早晨。唉，少少心意，少少心意。多謝晒。唉，臨近中秋啊，一定要食月餅啊！沖杯咖啡你飲啊！呢啲係伴侶，有伴侶就好飲㗎。識飲。我自己一個人單身啫嘛。哦。我哋冇結婚嘅，喺香港打57年工，退休翻嚟嗰陣都仲好精神嘅。哦。唉，而家唔得啊！婆婆親自手沖嘅。嚇？哇，好飲喎！真係，又想即係了解下獨居生活究竟係點樣嘅咧？嗱，我10零歲出嚟打工，銀紙又揾好多㗎啦。呢啲屋一啲都我自己起嘅。哇！咁誒細大未結婚，佢哋最大20幾歲係疏起唔結婚，擺喺3圍走，90蚊一圍請埋啲姐妹食飯。我靠你擔起。係啊，一味揾錢顧屋企啊！好偉大！而家真係冇用啊，慳路唔係幾慳得啊！睇你都好精靈喎，仲精乜鬼咧？93歲啦！93歲啦！咁當時喺香港嗰邊誒，主要係做咩工作為主啊？做家庭工作咯，即係出得廳堂入得廚房，揸個燙斗洗燙又得，買餸煮飯又得。我未去九龍打過工啊，一啲都喺山頂打工㗎。哇！山頂喎！個時頭同佢叫我做，我話咁多訂，我翻去考慮下先啦。後尾一做咗17年啦，佢話唔好做啊，少陰功啊，做咗咁耐，咁我退休啫嘛。我退休嗰陣翻嚟都仲啪啪聲㗎，70幾歲。即係其實點解會有呢個咁樣嘅諗法咧？諗住係真係自己唔嫁咁樣咧？我肯心嫁去美國添，有啲人嬲我嫁去美國，我自己又唔識住，你又去嗰度又聾又盲又跛又唔識講，去到美國做咩？我哋貪自由啊嘛！即係其實一方面係諗住係照顧下啲細佬妹啦，係啊，係嘛？一方面係自己諗住自己俾人管啊嘛，係咪先？咁假如你係冇嗰種話照顧細佬妹嗰種壓力，你仲會唔會選擇去？都係貪自由咯，唔好話貪威識食啊，又咁又咁，我哋冇。所以婆婆啲思想都係比較先進。到呢個年紀啦，其實對一啲唔想結婚或者係未結婚嘅一啲年輕嘅人，有啲乜嘢建議咧？唔係啊，都係結婚着數啊，有歸宿啊，係咪都有個竇口啊嘛？我哋而家向行都要靠啲侄兒子啊，係有家庭，人哋邊嚟睇你啊？你幾廿歲，啲病你嘅事啊，困難啊鬆下手就得㗎。你而家靠人啊嘛，你赤身嚟啫嘛，你空手嘅錢你哋又唔拎得起。所以婆婆即係喺呢方面諗得好明白。係好精嘅，我呢啲嘢咧，到時候咧就去到圍咧坐喺度揾個袋入錢。我以為雙節棍添嘛。有啲樹頭悲哀㗎，後生嗰陣。都有一定嘅紀念嘅意義喺度㗎，呢支嘢嚇。唉，咁我而家好舒服咯，中意瞓就起身開著個電視，勁勁咣咣。勁勁咣咣。我哋等啫嘛，而家喺等時候啫嘛，等收工。唉，唔好講呢啲啊，開心就得啦。至緊要開心啦。嗱呢啲啦，蘇班嗰啲嘢啦。好，你留翻自己飲。係咪做嘅？唔中意咁臭味啊！係人哋人嗌都係俾人嚟啫，你飲到咁長命都飲得。呢個係長壽秘訣啊！其實喺上個世紀早期咧，仲有好多好似歐陽婆婆咁樣嘅人，佢哋喺年輕嘅時候負起咗家庭嘅重擔，而自己卻係孤身一人，所以不得不感嘆佢哋真係好偉大。即管係咁啦，佢哋依然保持住一種樂觀嘅人生態度。祝願婆婆佢一直健康長壽，為我哋傳遞更多嘅正能量。